Hello， 大家好，卡派連上你嘅天。今日我哋要出發嘅地方就係廣州南沙。今日我哋去南沙做乜嘢呢？今日就係去睇呢個中國 CPT 預選賽最後一張門票，睇下究竟最後一張通往 CPT 嘅門票究竟係花落誰家。同埋今日一個最緊要嘅任務呢，就係1月1號元旦期嗰晚喺百老匯搞個比賽嘅，跟住今日主要順便去現場啊，去捉啲朋友仔去參加比賽啊！咁我哋睇下今日捉到幾多個朋友仔去參加比賽啦。終於到啦！坐咗個幾鐘地鐵，聽唔聽到已經好墟冚啦入邊。啱好嚟到啊，人物出場仲未開打，仲講得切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去簽到入會場先啦。OK， 求其揾個位坐啦。小董嚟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董。他們說南沙有魚啊，我這兩天釣魚沒釣到啊。帶大家跟住奇哥嘅鏡頭感受下街霸嘅影響力啦。雖然今次奇哥遲到入場啊，但係俾我好彩坐低個 VIP 座位喎。啲比賽選手全部坐我隔離，大家睇下認得出邊幾個選手啦，可以喺我個評論區入邊留言啦。說時遲那時快啊，第一輪比賽馬上就開始啦。第一輪係由鎮仔對陣傑娃，順帶劇透一下啦。今日嘅決賽同樣係由呢兩位選手奉上精彩嘅對決嘅。好危險啊而家！睇嚟傑娃呢盤好有機會攞低啦應該。第二場就到你哋嘅丁神對陣張昔日啦。不愧為街霸圈嘅頂流啊！喺全場選手嚟講，丁神嘅歡呼聲係最高嘅。每次無論佢贏又好啦，輸又好咧 ，fans 聲音大到話我自己講咩我都聽唔到啊！完全好勁啊！你丁神，可能準備3-0直落啦，勝者組。好收皮啦呢套，冇啦。好啦，睇完比賽中場休息啊，現場設有幾個攤位，等奇哥過去睇下佢咩料先。原來8位堂新出嘅天人星。只要數碼關注就有羊毛卷啦，咁我肯定就唔執輸啦。順帶一提，佢新出嘅呢款天人星啊，呢個配色真係直擊奇哥嘅心靈啊！因為我細個買嘅 Game Boy 呢，第一台就係呢種透明紙啦。但係奈何現場太多人試玩，我冇機會上手試試佢。希望8位堂嘅老闆刷到我呢個視頻啊，可以寄一個俾我刷屏試下啦。然後旁邊仲有一個叫 HJK 嘅牌子出嘅 Hitbox 啊。講實話，其實我對 Hitbox 呢又唔係好理解，呢個牌子我都第一次聽。評論區有冇大神幫我科普一下呢？我呢款產品就鳩屎啦，同街霸聯名仲出咗個豪鬼限定配色，我相信中意豪鬼嘅朋友仔呢鋪都應該幾難忍啦。掛住睇比賽差啲嘅，我今日係有要事在身啊！我今日係嚟宣傳我落在其中嘅店鋪，同埋要捉選手嚟我哋1月1號喺崗頂百老匯舉行嘅街霸6比賽噶嘛。喺我哋嘅1月1號啊，喺廣州百老匯咧都有一場街霸嘅比賽係我搞嘅。有冇興趣過嚟參加1月1號得唔得閒？唔知，好難講呢個真係。都冇所謂啦，你可以關注我哋嘅社交賬號啊，樂在其中。我喺每個月都會搞線下嘅比賽嘅。有興趣可以嚟參加下，多謝你嘅支持啊！那我們1月1號在廣州崗頂百腦匯呢，我有舉辦比賽，你們有興趣來參加嗎？有門檻嗎？沒什麼門檻的，就報名就可以參加了。在哪裡？廣州崗頂百腦匯1月1號下午2點鐘。好，感謝你們的支持，來成功集到了2位觀眾啦。好，我哋1月1號喺百老匯有比賽，有冇興趣過嚟玩？1月1號約咗6個出。係啊，我知，我有睇到同 KT 有冇嚟？KT 今日冇嚟喺屋企做直播 ，KT 佢全部唔過嚟。好啦，你永遠係我偶像，宇宙第一草。我其中。係啊，我喺個群度啊。你有群度？你有冇報名啊？1月1號。我未報名。快啲啊！有冇興趣報名啊？我有興趣報名，但係我未。我今日任務係嚟拉人頭嘅。拉人頭。報咗名先啦，冇理由冇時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廣州樂在其中電競俱樂部。有刷到我們，有機會來我們店裡玩。來拍個照，拍個照。哇，竟然寶哥也認識我們。OK， 謝謝支持，謝謝，到時候有機會來我們店裡玩。我們1月1號也會在廣州搞比賽。隊長，到時過嚟打比賽。你們都認識啊？都認識。哦，他拉他過來啊，帶他過來我們這邊玩，幫我們湊人氣。好，感謝大家加油。Hello， 我是喜鹊，今天是作為助力出席。那聽說在20號的活動裡面，你也會作為那個 coser 嘉賓出席的是吧？對，非常榮幸，期待20號跟大家見面，謝謝。好的，有喜歡我們喜鵲的朋友，也可以20號來領我們的活動啦。嚟現場捉到一個着住愛德愛兔嘅妹子啊！你係玩咩角色㗎？
好，就係玩愛德本嘅。咁你1月1號得唔得閒呢？元旦有冇興趣嚟我哋廣州百老匯參加我舉辦嘅比賽呢？街霸比賽。咁我哋可唔可以先加個微信，我拉你入群，到時如果有興趣嘅話 ，OK。好，成功又拉多。嗱，唔好話街霸冇女玩家，絕對有㗎嚇，崗頂都近㗎嘛，近唔近啊？我都 OK 啊，好。我到時記得有時間記得過嚟啊！好，多謝你嘅支持啦。好啦，人頭拉到7七8八啦，翻嚟比賽嘅現場。咁比賽最後呢係川玉啊，連續2次喺決賽都棋差一着啊，同呢個 CPT 門票擦肩而過，有啲可惜啊。同時都恭喜老將傑娃獲得最後一張 CPT 嘅門票，希望可以喺世界賽嘅舞台上面咧交出令自己滿意嘅答卷啦。好啦，視頻就差唔多結束啦。1月1號嘅比賽呢就仲有位置嘅，想要報名嘅朋友仔呢都可以揾奇哥報名啊。咁我哋就相約1月1號崗頂百老匯見啦，拜拜。